好多朋友出現咗髖關節嘅疼痛，一去檢查診斷為髖關節嘅退化，甚至股骨頭壞死。其實引起股骨頭退化或者係壞死，主要有佢前群、後群、外側群同內側群嘅肌肉。歡迎大家嚟到馬老師講堂，我係馬老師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髖關節前邊疼痛嘅手法展示，一齊嚟睇睇。我哋今日講講令到呢個股骨頭外側痛嘅兩塊肌肉，我咧叫做股外側肌同埋呢個髂胫束啊。咁啊，你睇我做到呢個位嗰時啊，而家我哋做一個手法展示呢個屈位咧，佢特別痛嘅呢個屈位咧，佢屈唔到呢個位咧比較酸苦呢個係初初掂到都痛而家做咗一陣咧，呢度鬆咗好多。我哋點啊？係呢個咧呢個係做一個前邊嘅手法嘅展示係嘛？你咁遠水路嚟到100年幾，我幫你整耐啲有乜所謂啊？自己又幫到你啫嘛，係嘛？遲啲你會同我講，指住我做嘅招㗎，呢度、嗰度咁就得啦。好快你變，簡唔簡單啊？唔簡單咧由腰嗰度痛咧，扯到屁股，扯到大髀，扯到小腿，好啱位嘅。呢個唔痛我成日同你解釋嗰邊唔犀利嘅，而家唔信我講而家呢邊你而家你鬆咗啦，你就知道我原來呢邊犀利過嗰邊，係嘛？冇咁痛喎，又趴喺度先正嘅，話俾你聽，嗰個係最正嘅手法話俾你聽，係嘛？佢咧外側呢度呢個趴喺度做個效果係好好嘅跟住打側做咯，呢個髂胫束經絡擴張肌。主要喺呢個彎位要痛咗呢度係啦，主要呢個位痛。佢初嗰啲人發起嗰時咧，佢覺得呢個位酸得好犀利彎唔嚟。好啦，我哋睇睇佢做完之後行路嘅情況